现在来采訪一下我一個朋友。你對女仔有咩要求啊？普通咯，冇乜數。佢要唔要生得靚女啊？唔需要。唔需要。咁年紀咧？年紀30歲到啦。50歲得唔得？都 OK 嘅。哦，咁你要咩樣佢咧？我冇乜點樣，唔知喎，到時先噶啦。哦，咁到時娶咗佢之後咧，你會唔會想返工咁樣啊？想啊。哦，想做啲咩工啊？冇乜所謂嘅，有工開咪先啦。哦，咁佢唔想返工咧，你會唔會養佢咧？都會養嘅。哦。最好佢自己都有啲工作人嚟啦。咁佢唔想返工，佢可唔可以申請綜援㗎？都唔知喎。好似香港係咪要永久身份證先可以申請綜援？係啊。唔知7年。哦，7年啊？唔知咧，唔知啊。咁如果你兩個一齊申請綜援都好喎，6000幾蚊都有喎，咁唔高？都有啩。哦，咁唔夠生活啊？都唔夠噶啦。哎呀，你唔使怕醜噶啦。嗯。要遮住啊嘛，要打雜仔啊，費事俾咁多人見到我個樣啊嘛。哦。咁你想唔想換個？我有一個 friend 咧，50幾歲啦，你想唔想要啦？我 fans 50幾歲未結過婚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得唔得？好啊，冇問題啊！你有我聯絡方法噶嘛？得閒可以揾下我噶。哦，咁你想唔想生 BB 啊？都得㗎，想啊。但你而家有冇返工？點樣喎？咪開始勤力啲咯。哦。咁你做咩而家冇返工？點解都做得咁乾淨嘅？冇返工又污糟邋遢嘅咩會？我見到好多你冇返工都好污糟邋遢咁喎。原來我哋呢啲注重清潔㗎嘛，個人乾淨啲都乾爽啲㗎嘛。我啲粉絲都話你咧，仲唔返工咁愛乾淨做咩啫？做人要乾淨好啲，有可能分分鐘有份工等住你嘅。嗯。你查實都想返工㗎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你又唔想做地盤。係啊，地盤唔啱啊！年紀，你睇你咁高大，你咁怕辛苦做咩啫？我唔中意做地盤㗎，我中意自由自在㗎。咁如果嗰啲咧清潔你做唔做啊？清潔唔啱。嗰啲健身房嗰啲清潔啊？唔啱。係啊，呢樣都唔啱，嗰樣都唔啱。係啊。咁你真係做人好奄尖嘅。咁你真係攞綜援啱你喎。係啊。所以你攞咗綜援喎。係啊。哎呀，真係冇嘢講啊對你。冇嘢講，冇計㗎。不過都好啦，以後你兩個，你娶咗老婆，兩個一齊攞綜援。係咯。生咗 BB 都可以攞綜援，一家人1萬幾蚊都夠使啦。係咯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不過你真係瀟灑，講真嘅。係啊。做人開心啲，咪有一日咯，唔係點啊？係嘅。咁好啦。啊。就係咁啦。我帶你去食飯啦。拜拜。你食啦，拜拜。